真係永遠可以相信廣州呢種飯堂啊！呢個畫面真係手機個屏幕都出水，從來冇諗過一間店攞鴨血嚟做招牌。呢個鵝油撈麵真係唔輸嗰啲燒鵝汁撈麵。8一碼頭夕陽，今日肯定係農莊嘅節奏啦。今日去嘅呢間呢，佢嘅特色係專門做呢個碌鴨嘅，好有特色嘅。我哋埋位唔應應嘅，信唔信一個啊呢間？但係呢個架勢真係相當大啊！好似擺酒咁，有 number 嘅喎，你可以擺60幾圍喎，你睇呢度67圍，好掂喎呢個份量。我哋嘅份量好大嘅，超級大喎！呢種咪我哋廣州人自己嘅飯堂咯。碌鴨咧我都係好少食喎，試下先。佢呢個有啲鹹水鴨嘅打開感啊，同我哋廣州傳統嗰啲帶啲甜味、鹹甜味嗰啲唔同，感覺就係偏鹹嘅，一鹹到底嗰啲感覺，帶少少甜。但係呢個都係好甘香。佢呢個咧就唔係嗰種醬香嗰種濃香嗰種感覺，偏清香少少嘅。你睇下佢鴨幾瘦身，而且佢啲肉咧一啲都唔柴啊，即係比較滑嗰種類型。大量嗰啲料頭咧都吊到佢啲味出嚟。呢個送飯送麵真係一流。但我覺得食呢個鴨咧，一定要點佢下邊呢個油，佢差少少味啊。你點住呢個汁咧食就啱啱好。嗰啲入嘴嗰啲醬香啊，同埋佢鴨本身嗰啲油香啊，就係突顯嗰個甘香。你睇下呢樣嘢30蚊，好少店咧佢係用呢個鵝血嚟做招牌嘅。呢個 size 真係好感人。出邊實，裡面滑，跟住仲有少少線口，佢加埋大量嘅胡椒粉，喂真係好香！呢個真係真鵝血咯，唔係出邊嗰啲假鵝血。同埋佢呢種動物嘅血類咧，其實係好難上味嘅。佢呢個掛咗個黃偉傑咁樣嘅芡，但係就好入味，好啱嘅，好啱我知。呢個係花生芽炒雜，正常啲花生芽咧好長嘅，佢呢個係截開一半嘅，試下。會有少少嗰啲臭青味，其實食呢個花生苗咧，更多都係食嗰種爽脆嘅口感，但係佢呢個臭青味咧真係好重下。麻麻地呢個，同埋嗰啲雜咧睇上去就係嗰啲唔係好新鮮嘅，應該係儲埋埋嗰啲比較碎嗰啲雜攞嚟炒嘅。呢個我覺得麻麻地呢個餸。咩話？呢個鵝汁撈麵25蚊，哇！呢個份量真係感人。鵝汁撈麵啊，哇！嗰個鵝油已經香到頂唔住啊！香到封喉啊！呢個，如果佢呢個唔係波紋麵，係嗰啲粗麵，可能更加索汁，更加索油。但係呢個都係好食嘅，嗰啲油潤感啊，嗰啲成裹響啲麵條上邊真係，好似溝一啖鴨油咁啊，好香！嚟個爽到暈嘅操作，哇！呢啲裹滿晒佢下邊啲鴨油啊，哎唷！哇，好香啊！呢個牙齒之間咧都散開嗰啲鴨油嘅香味啊，真係好甘香。